OK OK，so 现在已经开始录影了，那我们可以先请 Angela 介紹一下自己。Thank you for coming，謝謝你來，多謝你Angela，你今日嚟到我哋當中去分享啦。係啦，係咁啊，好多謝 Kidney Foundation 係俾我機會同大家講下關於一啲經濟援助嘅服務啊，同埋呢個一啲稅嗰方面嘅少少嘅知識啊，咁樣。咁我自己就喺UHN 多倫多全科醫院 Toronto General Hospital 咧係腎科嘅社工嚟嘅。咁我就唔係做緊洗腎嘅部門，但係我之前咧就喺 Scarborough 都一段好長時間咧，我都係同一啲洗腎嘅病人咧係即係工作咁樣樣。咁今日我哋會講幾樣嘢啦。So maybe Princey you can share the slide，或者 OK，你可以 share 個 screen，咁變咗可以睇到。好。咁真係好抱歉咧，我就唔係可以講到國語啦，我聽得到，但係講咧就我講，但係你哋唔會明我講乜嘢咯。咁所以我諗我都係即係只可以能夠一係用英文或者係廣東話咁樣。咁但係我嘅 slide 咧，即係我嗰啲資料咧就有中文嘅，但係可能就唔係簡體咯，係即係 traditional Chinese 咁樣樣。咁可以係第二張 slide 啦，Quincy。咁我哋今日會講呢幾樣嘢啦，即係診斷同殘障嘅分別啦。咁因為呢個都係幾重要嘅，即係有啲基本嘅認識。咁然後再講其他以下嗰啲經濟援助啊、稅嗰方面嘅服務，同埋一啲社區嘅資源咁樣樣。咁如果有問題，我都好高興可以答嘅。咁第二張。咁其實點解會講之前，sorry 啊，Vincent，點解會講呢個診斷同殘障啦？咁其實好多時啲病人咧就將佢兩樣嘢係當好似一樣咁。咁但係診斷同殘障係唔同。有啲我舉例可能會容易啲，就譬如有啲病人就話啊，我有腎病。咁我就唔能夠工作㗎啦，即係長期腎病啊嘛，我有慢性腎病又要洗腎，咁即係我唔返到工，咁即係我應該可以申請到政府援助金或者係一啲退稅嗰啲嘅豁免啊咁樣。咁其實咧係唔係相等嘅？殘障咧係牽涉到你個病咧係點樣影響你嘅一啲嘅能力。呢啲能力可能係包括工作能力啦，可能係包括我哋日常生活嘅一啲能力啊，好似話我哋照唔照顧到自己啊，我哋要唔要人幫我哋係個人護理啊，或者我哋飲食嗰方面係咪有人照顧啊？我精神嗰方面有冇影響我做嘢啊？或者我嘅判斷啊、記憶啊等等，咁呢啲咧都係同診斷唔係相等嘅。好似我哋有一啲腎病嘅病人，佢都返緊工㗎，佢都一樣有家庭，一樣有細路咁樣，係可以繼續日常生活嘅運作係冇問題。咁所以當一啲政府嘅援助計劃、經濟援助方面咧，佢就唔係淨係睇你嗰個病，究竟你有咩病，而係睇埋嗰個病影響你嗰個殘障係啲乜嘢嘢。咁嗱，每一個政府嘅服務咧，經濟援助服務咧都唔同嘅，佢哋對於殘障嘅標準啊同埋定義都唔同嘅，所以可能你係可以申請到政府嘅譬如啦，我舉例啫嚇，安省嘅福利金，但係就唔代表咧你可以一定申請到嗰個稅務嘅豁免。或者你可以申請到失業金嗰個病金病嘅津貼，但係唔代表你一定可以申請到安省嘅傷殘人士嘅津貼。咁就係因為基於診斷同殘障嘅定義唔同，而每一個服務對於殘障嘅定義亦都唔同嘅。咁樣，咁可以第二章啦。咁首先講下呢個稅嗰方面啦。嗱，咁不過講
即係要講咧，就因為我係社工，就唔係呢個會計師啊，咁所以咧，可能一啲好詳細嘅嗰啲退稅嗰個嘅運作啊，咁我都唔可以答到嘅。但我可以係介紹一下咧，呢個加拿大嗰個稅嗰度咧有一樣嘢叫 disability tax credit，咁就係叫殘障人士稅收抵免。但即係坦白講，對於呢個名稱呢個稅收抵免咧，都係一個好似好即係未必係一字面就睇得到明白嘅。咁其實係啲咩嚟嘅咧？其實主要嚟講咧，佢就唔係話會俾你一個津貼，呢個唔係一個津貼，佢唔係退翻啲錢俾你，而係佢會減低咗嗰個有殘障人士嗰個嘅稅務上嘅負擔，即係話譬如佢係要交稅嘅，咁可能因為你符合到呢個稅務抵免申請嘅條件啦，佢批准你啦，咁佢就可以係減輕你嘅稅務嘅負擔，即係你交少啲稅。咁嗰個意思就係咁樣樣，呢個 tax credit。咁就唔係話退翻嗰筆錢俾你。嗱，佢即係而家嚟講咧，2004年咧，呢個抵免金額咧就係個人啦，如果你係 single 咧，就係9872蚊。咁所以啲人以為哇咁好啊，俾翻9872蚊我，其實就唔係咁嘅。咁只不過係將你如果批准嘅話咧，你嘅稅嗰度有9872蚊咧，可以係豁免咗。咁樣，咁當然佢會有個方程式去計你嗰個稅嘅。咁究竟要咩條件咧？嗱，我寫嗰啲咧，其實係主要同透析即係洗腎相關嘅部分嘅啫。咁但係呢個即係呢個稅收抵免咧，就唔係一定你要洗緊腎，即係你要做緊透析先可以申請。但係因為好多病人咧，即係都已經係做緊透析，但係佢哋未必知道有呢個benefit，即係有呢個稅收抵免嘅。咁究竟係咩條件咧？如果你話病人係已經洗腎啦，咁就唔係個洗腎嘅病人都一定符合，好多都會符合。咁因為佢個條件咧就係你要平均需要嘥14個鐘頭嘅治療護理，咁就唔係話代表你要喺嗰個嘅洗腎機嗰度14個鐘一個禮拜，而係佢會睇埋你之前嗰個準備啊，護士幫你可能要安排做啲嘢幫你處理好你嗰個洗腎係點樣樣搭嗰條喉等等呢啲嘢，咁所以咧就會計埋呢啲。咁如果你喺屋企自己洗嘅話，當然亦都係啦，即係唔係淨係計你喺個機個時間，係你準備有關治療護理嗰個過程嗰個時間。咁呢個其一。咁通常譬如啲病人喺醫院要洗3次腎嘅，咁或者你係每日喺屋企日日洗嘅，或者都係隔日洗嘅。有啲病人佢洗肚可能係日日洗嘅，咁呢個應該14小時咧就係唔難達到呢個即係標準嘅。咁另外咧就係話你嗰個嘅限制咧，即係你要做呢個透析呢個洗腎咧，係已經係或者已經係進行緊㗎啦，已經發生緊㗎啦，或者係你預計會至少有12個月嘅時間，你至少要1年啦，都係需要做洗腎。咁第3點話你必須花時間進行治療，即係呢個係自然係咁樣啦，即係你係做緊嗰個治療，你係要時間去準備。咁呢個咧就係個條件啦。咁但係咧點樣申請咧？就唔係話我自己去填張表咁簡單喎，就係咧要醫生係填嘅。咁有一份表咧就叫 T2201。咁申請呢個稅收抵免咧係可以網上申請，或者你可以攞一份即係表啦，即係你要喺電腦度 download 啦，通常都下載落嚟。咁你自己填一部分 T2201咧，一部分都係病人填，另外一部分咧就係醫生填嘅。咁頭先講嗰啲話至少14個鐘嘅治療護理時間你至少要有呢個限制，有12個月呢等等咧，就喺醫生嗰部分咧會幫你係填㗎啦，咁樣。
咁然後你就交翻去稅務局啦，佢會有嗰個表有講係寄翻去邊度啦。咁佢會係要批准嘅。咁如果佢批准你咧，你就可以係報稅嘅時間咧，就係去 claim 呢個稅收抵免。所以其實呢個申請咧，你唔需要一定等話4月你交稅嘅時候先做嘅，反為我會鼓勵係你之前已經係即係申請定，因為佢需要時間去審核你個申請啦。咁我 check 嗰個網上咧就話佢話要2個月嘅時間，咁但係有陣時都未必係話作準嘅，佢話8個禮拜啫咁。咁亦都係睇下你填嗰份表填唔填得清楚啊，等等呢啲。咁同埋咧，另外一樣要留意咧，就譬如你今年洗腎啦，你2025年洗啦，咁你知我哋報稅係報2024噶嘛，咁你就未得 claim 住嘅，因為你24年未洗腎啦，就唔關事噶啦，咁就要等你2026年報稅啦，你就可以去申請呢個即係因為你2025年洗啦咁樣，咁就可以即係申請呢個稅收抵免嚇。咁呢個就係關乎到洗腎病人嗰個可以考慮嘅申請。咁我都可以再講少少啦，因為即係有啲情況咧係話個病人係未人洗腎嘅，譬如我自己有啲病人，佢喺個診所睇緊我哋醫生，但係佢未曾要洗腎。咁但係佢有一啲嘅情況，有啲嘅身體上嘅限制咧，係可能佢都會可以申請嘅。咁譬如呢啲限制係咩咧？呢啲限制可能係話佢步行嗰方面啊、行路啊、食嘢嗰方面啊、講嘢嗰方面啊、視力啊、聽嘢啊等等，呢啲佢有一啲好嚴重嘅限制。咁佢有啲嘅準則㗎，稅務局都，佢唔係話你話有限制就有限制嘅，佢會又係要醫生填啦，又係呢份 T2201嘅，咁佢要睇下你嗰個限制嘅程度有幾嚴重。咁呢啲咧就係即係俾我哋即係參考嘅啫。咁如果詳細嗰啲咧就可以即係喺稅務局嗰度嗰啲資料係可以詳細好多啦，當然嚇。咁Prince 請你轉第2頁。呢個英文嘅啫，即係萬一有需要有人中意睇英文咁樣。咁嗱，另外一啲嘅稅收抵免咧，就唔係 disability tax credit 啦。咁但係我好簡單講講嘅啫。咁就係啲咩嘢咧？就係譬如話舉例啊，呢啲都係例子嚟嘅。佢政府有好多啲呢啲咁嘅稅收抵免嘅。咁會計師會清楚啲，同埋嗰個稅務局嘅網頁會清楚啲。咁但係同我哋病人有關咧，可能係都有啲嘅醫療有關嘅支出。係佢可以係俾你報咧，係申請呢啲抵免嘅。咁譬如有啲咩，可能你係要行動嗰方面要有啲嘅器具啊，有啲人係可能買藥嗰方面係好昂貴，佢又冇得保險cover 咁樣。咁另外有啲病人咧，佢要係比較遠離醫院嘅。咁如果多過40個 kilometer 啦，即係呢個嘅。點講啊？旅費啦，即係 travel expense 咧，都係可以考慮係申請，即係作為一個即係一個費用支出啦。咁可以申請一個 tax credit 嘅。咁個詳細就可以即係好似頭先講啦，睇翻個網站或者你問一啲會計師啊咁樣。咁我咧就即係有一啲嘅網。即係 website 嗰啲網址嘅資料啦，咁可能即係大家而家咁樣睇會比較難去抄啲啦。咁但係如果Prince 話佢會喺個即係 Kidney Foundation 嘅website 裏邊，即係有擺出嚟咧，你可以即係容易啲 click 咁樣去 check 咯嚇。咁呢個係包括加拿大稅務局啦嗰啲嘅資料啦。另外下一頁Prince。就係我跟住想講下政府有啲乜嘢嘅其他嘅經濟援助。我頭先講漏咗啦，其實 Kidney Foundation 咧，腎病基金會咧，都係一個相當好
好資源豐富嘅機構嘅。佢嗰個網站咧係唔知大家可能知道未啦，佢有中文嘅，有啲嘅資料。咁我發現呢啲中文嘅資料咧係相當之寶貴嘅，因為譬如我頭先講嗰個中文嗰個寫出嚟嗰啲咧，都係參考腎臟基金會裏邊嗰啲中文嘅，因為我中文未必係最好嘅。咁所以你如果去佢哋嗰個網站咧，你會發覺好多中文嘅資料喺度。咁我哋而家再講睇嗰個政府其他經濟服務啦。咁政府都有唔同嘅經濟援助㗎。咁唔知大家可能會唔會已經係有啲知識啦，關於呢方面。咁我會今日講講幾樣嘢啦，即係安省嘅福利金啦，英文就係 Ontario Works。咁另外就係 Ontario Disability Support Program，就係個傷殘援助福利金，同埋加拿大退休金計劃，佢其中有一個傷殘金嘅。咁跟住就係呢個失業保險金 Employment Insurance 嘅 Sickness Benefit。咁下一頁嚇，咁我哋講講 Ontario Works 啦。嗱，頭先講嗰啲退稅嗰啲，唔係嗰個稅收抵免咧。咁佢我解釋就係唔係一個津貼嚟噶嘛，佢唔係一個即係俾你嘅一個嘅金額嚟嘅。咁而政府呢啲我嚟緊講呢啲咧，就係一啲嘅福利金或者係一啲津貼嚟嘅。咁嗱，呢個 Ontario Works 咧就係市政府嘅。嗱，每個福利金或者津貼咧都可能會係省政府嘅，市政府係有分別嘅。嗱，呢個咧係最快，即係譬如話有人個經濟非常非常困難嘅，其他嘅福利金咧需要時間嘅，但係呢個都需要時間，但係短好多。咁但係佢係即係比較短期性，因為如果你長期都需要有津貼咧，佢就會係要求或者提議你咧係申請，我遲啲會講嗰啲安省嘅傷殘金噶啦，或者係一啲加拿大退休金計劃嗰個傷殘嘅津貼嘅。咁嗰啲比較長期，咁佢呢個比較短暫。咁但係佢個評估嘅時間咧係比較短啲嘅。佢係你申請啦，佢跟住應該會分幾日啦，即係喺幾日之內啦，4-5日之內咧，佢會打電話俾你，咁就同你做個即係詳細去審查下你嘅情況。咁如果佢係審查之後批准咧，佢都係4-5日到咧，佢會係有答覆俾你噶啦，即係安排到你。如果係合乎標準啦、合乎資格，佢就會可以安排呢個福利金，咁係快過其他好多。但係咧，亦都有當然佢嘅限制。佢咧嗰個你睇到個津貼金額咧，其實係非常之即係好微薄嘅。每單身嚟講咧，呢個係每個月啦，你基本嘅生活津貼啦，即係包括譬如伙食嗰啲咁樣啦，就343蚊。你住嘅補貼，即係佢叫英文叫 shelter allowance 啦，即係譬如幫你交租啊咁樣，就390蚊。坦白講喺多倫多生活咧，呢個根本都係即係好難生活㗎。你如果係順憑呢啲嚟講，咁佢都有其他補貼嘅，譬如話如果你合乎佢嘅標準啦，佢批准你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再申請其他，譬如關於係我哋啲腎病嘅病人，好多時有特別嘅營養嘅需要啊，咁佢有啲 special diet，即係特別營養嘅金額，咁同埋咧有一啲交通嘅，譬如話啲腎病個病人，佢一個禮拜要3次洗腎都係好犀利㗎，嗰個費用，咁佢都會有啲補貼。但係基本上即係整體嚟講咧，都係一個好少嘅金額。咁佢即係另外一樣咧，就係佢當然佢要做評估啦。咁佢評估咧，佢會睇你銀行有幾多錢啊？你有冇資產啊？有冇一啲投資啊？有冇銀行個儲蓄戶口或者活期戶口有幾多錢啊？咁佢就比較緊嘅，單身人士嗰個資產上限只能夠1萬蚊嘅啫。咁嗱，呢啲等等咧，變咗其實好多人咧，真係好困難，好困難咧，係先會即係用佢。咁個申請嘅方式係點咧？就一係你打嗰個電話即係我寫嗰個電話啦，或者係你喺網上申請咁樣。咁然後跟住申請咗之後遞咗啦，咁佢就會有人揾你噶啦，打電話俾你。
咁好多時而家啲病人如果識得 online 嘅啦，上網咧都係用網上，但係好可惜啦，即係佢政府其實唔係一定政府，其實好多而家啲機構咧都忘記咗我哋好多時一啲比較年紀大或者新嘅移民佢哋或者係一啲唔係對電腦咁認識或者英文唔係咁好嘅時候咧，你係上網係比較困難嘅。咁但係可能你如果係喺醫院裏邊已經係接受緊治療嘅話咧，醫院嘅社工係一個好好嘅途徑啦，你去尋求幫助咁樣嚇。咁第二章。咁嗱，呢個就係叫 Ontario Disability Support Program，呢個簡稱咧，通常你都聽到啲人冇咁長氣講噶啦，就咁叫佢 ODSP 嘅啫。咁呢個 ODSP 咧個分別咧就係佢唔係市政府，頭先講嗰個咧就係市政府，呢個就係省政府嘅。咁嗱，呢個津貼咧，呢個福利金咧係比較係長期性啲。譬如話頭先你即係因為急得滯啦，要攞福利啦，咁就攞咗呢個 Ontario Work 先。咁但係你根本個病係長期嘅，你都係做唔到嘢嘅。咁佢就嗰啲職員都會同你講啦，你應該要轉去申請呢個 ODSP 啦。嗱，你合乎資格申請呢個 Ontario Works 咧，又唔代表你合乎資格申請呢個 ODSP 嘅喎。所以佢話叫你申請啫，唔係代表佢轉介你去就得嘅喎。咁你又有一個申請嘅過程嘅。咁個評估係一樣啦，佢要睇你個經濟情況。佢咧就寬鬆啲，單身嗰個資產上限咧可以去到4萬蚊嘅。咁寬鬆過頭先1萬蚊好多啦。咁當然佢要睇埋你一個醫療嘅評估。咁申請個過程係點咧？就係你上網或者打電話去啦。咁跟住佢就會做一個經濟嘅評估先。咁然後跟住如果佢覺得你都可以再第二步啦，就係醫療嘅評估。咁佢就會安排有啲表俾你，嗰啲表就部分自己填，即係講述你自己去描述你嘅情況。咁另外就係有一份係要醫生填嘅。咁申請嘅時間比較長嘅，佢係要幾個月嘅，可能即係遞完醫生表咧都要成3個月咁樣嘅。咁津貼嗰個金額咧就多過頭先嗰個市政府個好多啦。單身基本補助咧都每個月即係包括伙食呢啲咁啦，就786蚊。Shelter allowance 即係幫你交租嗰啲咁咧，就582蚊。咁雖然其實都係好少，係咪？你而家知道嗰個租金係幾貴，咁即係分分鐘千幾蚊先可以租到一個好基本嘅一個房嘅單位或者甚至即係有啲貴啲嘅，就係你一個房都可能要差唔多成千蚊咁滯。咁所以其實都係好有限。咁佢同樣咧都係有其他一啲嘅附帶嘅津貼嘅，即係啲 supplementary 或者一啲其他 health related 嘅 benefit，好似係啲咩咧？又係啦，營養金啦，或者係有呢個交通津貼啦，咁呢啲咧都係可以，如果你合乎資格申請，即係合乎資格批准你嘅話咧，呢啲都係一啲附帶嘅福利啦。咁另外跟住啦，Prince，嗱呢個咧就 Canada Pension Plan Disability Benefit 咧就唔同嘅，佢係咩咧？佢係Federal Government，即係聯邦政府嘅。咁頭先我哋講過市政府、省政府，咁呢個就係聯邦嘅。咁 Canada Pension Plan 就係如果大家喺加拿大做嘢咧，你如果係唔係話俾現金，即係我知道有啲地方有啲工作嘅地方或者有啲老闆咧就俾現金，咁你就冇供任何嘢嘅。咁如果你冇供過 Canada Pension Plan 嘅話咧，咁你都唔會申請到呢啲福利嘅。咁呢個佢申請嘅條件係咩咧？65歲以下啦，你申請個 CPP 啦。唔係，sorry，唔係你申請個 CPP，係你喺 CPP 係供款，即係你做個嘢係contribute 過，因為你逢親係做嘢嗰個嘅機構咧，佢都會係即係如果你唔係收現金嘅話咧，佢都應該要係幫你
你個僱主係會幫你供部分，然後你自己又供一啲咁樣嘅，呢個叫 Canada Pension Plan 嘅contribution 或者係加拿大退休金嘅供款。咁除咗係呢啲，佢會睇你供款有幾多啊，供咗幾耐咁，同埋就係個醫療評估啦。醫療評估嚟到去睇你係會唔會合乎到佢嗰個醫療嗰方面嘅標準咁樣。咁頭先講咗啦，嗰個嘅津貼金額就視乎你供款嗰個時間啊，咁樣。咁佢申請係點咧？就上網，咁你要填，或者你可以下載佢嗰份申請表，但係有一份醫生表係要幫你填嘅。咁你就交翻去，咁通常佢係要幾個月先通知你。正常其實我講錯咗，正常嘅即係普通啦，唔係話正常嘅申請，即係普通嘅申請咧就係會耐啲。但係如果我哋嘅腎病人咧，咁佢其中一個嘅條款咧，即係一個 condition 咧，就係話腎病嘅病人咧係因為你有呢個診斷啦，佢就批准佢嗰個嘅審查嘅時間啊，申請嗰個審查嘅時間咧，就係一個月之內會通知你。但係如果唔係合乎佢嗰個一啲所謂比較佢自己有一列嘅病嘅診斷啦，係佢會係俾病人係快啲知道嗰個決定嘅。咁如果你唔係呢啲系列嘅診斷咧，咁佢就會耐啲時間通知你嘅。咁我其實想加翻咧，嗱，如果有病人咧係申請呢個 Canada Pension Plan 嘅 Disability Benefit 係合乎資格噶啦，即係已經批准你嘅話咧，當你話你要申請頭先我講嗰個省政府嗰個 ODSP 嘅時候咧，咁嗰個 ODSP 咧就唔需要再睇你醫生嘅評估啦，因為佢接受 Canada Pension Plan 即係加拿大退休金嗰個傷殘金嗰個醫療評估，如果係話你合乎資格咧，佢就唔需要你再做另外一個醫療嘅評估嘅。咁呢個係加拿大退休金傷殘金嗰個資料，咁就或者下一頁可以。咁有一樣咧，嗰個嘅津貼咧就叫做 Employment Insurance 嘅 Sickness Benefit，即係 EI 啦，我哋可能都聽過。咁佢有啲病嘅津貼嘅，咁呢個係聯邦政府嘅。咁個申請條件係啲乜嘢嘢咧？就係就係你有供款過，咁好似頭先一樣，Canada Pension 你有供款，呢個亦都係睇你個供款同埋做咗幾耐嘢。咁佢一樣啦，如果你係話自僱嘅，你冇供過嘅，或者你個僱主係俾現金做人工嘅，咁你就唔會係申請到啦，因為冇供過款。咁佢會睇你個工作嗰個時段啦。咁嗰個醫生嘅證明，佢有一份醫生嘅 medical certificate，即係醫生證明表咧，係要醫生填嘅。咁佢津貼嘅金額咧，佢係應該收入大概係55%啦，個上限就每週唔多過695蚊嘅咁樣。方法咧就係你上網申請，或應該係上網申請嘅。我唔覺得佢會有啲咩表下載咯，呢個就比較係有個限制，即係你要做呢樣嘢，即係上網。咁如果你上唔到網，可能要有人幫你咁樣。咁佢申請咧都要時間嘅。如果你遞晒啲資料之後咧，可能係會即係一個月到啦，28日到咁樣。咁但係唔係長久嘅喎，呢個只係如果我冇理解錯咧，係大概最多係26個禮拜嘅啫。咁變咗，如果你話我26個禮拜之後我都仲做唔到嘢嘅話咧，咁呢個就係有個限制嘅，係短期嘅咁樣。咁變咗你要申請其他我頭先講嗰啲津貼啦。咁下一頁。咁嗱呢個其實呢個主要嚟講，我想俾一啲資料關於社區資源嘅。咁其中一個就係報稅嘅
志願者診所啊，好得意啊，佢叫 Income Tax Clinic，即係英文佢叫 Free Income Tax Clinic，就係幫一啲低收入嘅人士去報稅。因為譬如有時我哋報稅都有困難嘅話咧，咁都有呢啲 Income Tax Clinic，但係佢會睇你嘅收入嘅，佢唔係個個都可以申請嘅咁樣。咁另外就係我寫低咗一啲加拿大稅務局嘅電話啦，安省福利金嘅網頁同埋 Disability Support Program 嘅網頁咁樣。咁應該仲有係啦，應該跟住個頁就係講 CPP 嗰個 Disability Benefit 嘅網頁啦，失業金嘅網頁。嗱，其實呢啲福利金咧，佢一個好處咧就係佢網頁有好詳細嘅資料。唔好處唔應該話唔好處嘅係應該講話個限制咧，就係佢冇中文嘅。咁但係正如我頭先講啦，因為腎病人通常已經係同醫院係攞緊治療嘅時候咧，都有社工係可以去同你傾啦。如果你需要幫忙，佢可以解釋俾你聽啊，咁樣樣。咁而家好多醫院亦都應該有翻譯嘅服務噶啦，咁樣。咁跟住個頁應該差唔多啦，就係有冇其他嘅問題啦？